家已經嚟到龍門啦，但係哇好恐怖咯！而家落住少少雨，好少唔使擔遮雨啦，但係你睇下鬼影都冇一隻咯，我咪行錯咗地方，好驚，好驚！揾到啦！我兜咗另外一邊，所以錯咗。我哋已經到啦，大家睇下個正門口。哇！喺上網會見得比較多，因為點解呢？會留意到佢右手呢係有一個耶嘅姿勢嘅，見唔見到？但係其實咧呢個唔係一個耶嘅姿勢嚟嘅，佢應該係一個咁樣嘅姿勢啦。只不過係佢因為咁多年啦，因為風化呢，就隻大拇指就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啦。咁所以大家呢，以為一個耶咁樣，咁其實呢就唔係嘅。唔得啦！呢個係一個行山嘅行程嚟㗎。呢度嘅石窟呢，其實係一路起啦。咁如果我哋喺下面睇係一路向前行，就延綿不絕咁樣樣啦。但其實如果我哋向上行呢，我應該已經係行到我哋最高嘅位置啦。就除咗頭先嗰10個佛嗰個位置啦，係真係好辛苦嘅。同埋佢每一級呢，其實個級係好大嘅，所以其實係我行到上嚟呢，係會喘晒氣嘅。不過呢度嘅風景呢，如果我望去個河望去對面岸呢，其實真係好靚好壯觀。嚟龍門石窟咧，其實有兩種玩法嘅，一唔係就日頭嚟，一唔係就夜晚嚟啦。咁我哋咧就貪心啲，我哋兩個景色咧都想睇到，咁所以我哋傍晚嚟，大概4點零鐘左右入嚟啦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日頭咧，我哋就可以行上個石窟度啦。因為佢再夜啲咧，有一部分嘅石窟咧就會閂嘅，你就行唔到上去。咁夜晚黑嘅時候咧，我哋頭先睇過嗰啲石窟咧就會點燈啦。咁嗰個景色咧就好壯觀嘅。咁而家個天色都開始暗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對面海，就等夜晚呢個嘅亮燈儀式啦。跟住出嚟就見到佢慢慢一個一個窿咁樣樣，逐個開啦。咁因為我哋喺對面河啦，咁望落其實好細。咁佢一個一個細窿咁望落去咧，就好似一個一個燈籠慢慢咁着，真係好靚，好 cute。
晨，今朝我哋嚟到陝西歷史博物館。咁其實而家呢，我已經行咗頭3個展館啦，真係超級無敵攰。我買咗一個嗰啲電子講解器啦。咁其實初頭嗰陣呢，我都有逐個點嘅。但我諗去到第2、第3個展館，因為人實在太多啦，你根本就係睇唔到嗰啲展品啦，所以聽嚟都嘥氣啦。咁我就已經放棄咗。咁我啱啱咧已經還咗嗰個講解器啦。咁佢嗰3個展館咧，其實基本上就係根據歷史啦，嗰個時間軸，咁由古到今咁樣講。我應該睇到唐朝，我就已經瞓着咗啦，頂唔順。咁因為裡面咧真係實在太多人啦，咁我基本上都冇攞相機出嚟影啦，因為真係逼到啦，好驚啲人會困到個相機啊，同埋可能都好難可以影到一啲好靚嘅 footage 俾大家睇啦。裡面咧係有好多啲好得意嘅展品啦，咁有啲動物啦，咁當然裡面大部分都係一啲陪葬品啦，有青銅器啊，有啲係用泥去做出嚟燒出嚟啦，咁亦都有好多士兵啊、侍女啊、各種各樣啦嘅，其實好多都係一啲陪葬品，咁好得意，我就俾大家睇一睇。好味啊！